嗱，今日我哋工場咧就切咗批無灰質嚟，我就分開咗兩批嘅，有一批係比較白嘅，係白條嚟嘅，但係另外一批好啲嘅就帶啲紫嘅。1000蚊嘅翡翠手鐲，我賺你1000蚊，你哋覺得貴唔貴？如果我賺你100蚊呢？大家好，我係曉曉。實際上依家嘅短視頻同直播公司，佢哋獲取嘅利益係100%。甚至乎200%以上，咁我哋喺研頭批白紙上，一手貨完攞貨，只收取10%嘅服務費，到底可以買到性價比有幾高嘅翡翠手鐲呢？嗱，今日我哋工場咧就切咗批無灰質嚟，我就分開咗兩批嘅，有一批係比較白嘅，係白條嚟嘅，但係另外一批好啲嘅就帶啲紫嘅。無灰咧可能你哋睇唔明噶啦，咁啱我個朋友今日叫我幫佢揾兩隻帶啲紫底嘅，啱好我呢批貨又有嘅，咁我依家就揀咗呢兩隻出嚟，就攞去起成品。嗱，呢兩條成品已經做咗出嚟啦，啲效果都幾好嘅，帶啲紫底嘅，總水又好足嘅。我依家就帶你哋出去睇下自然光係點樣嘅。嗱，手鐲嘅嘢咧，點都要睇下自然光嘅，如果唔係，佢唔知嘅效果係點樣啊嘛。你睇自然光係好靚嘅，啲總水全部出晒嚟，啲紙仲係見光唔死嘅，雖然係淡啲啫。你睇再聽聽啲聲音。哦，呢兩隻手鐲我淨係收翻我朋友嘅10%嘅服務費嘅啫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種手鐲，可以跟住曉曉講呢4個字，我想要一條，或者可以報上牽口。